大家好，今日咧又同朋友咧就上咗嚟深圳。咁開頭片段咧睇到咧就知道我哋咧就去咗呢個深圳田心嘅頭埤公園。要去頭埤公園咧，我哋就喺呢個江夏北，咁就轉呢個14號線，然之後咧就喺呢個坪山圍咧就再轉呢個16號線，咁就到呢個總站田心總站。搭呢個14號線呢，咁佢就分開咗呢個繁忙時間同非繁忙時間嘅。咁繁忙時間呢，咁佢有啲站呢就會飛站㗎，唔停嘅，只係停啲人多嘅大站嘅啫。咁好快呢，我哋去咗呢個坪山圍，咁就轉呢個16號線。咁嗱，呢架車呢，見到有個人坐喺度呢，其實呢架車係無人駕駛嘅，有個人喺度呢，只係以備不時之需。年滿60歲咧，深圳搭呢個地鐵咧就唔使錢啦。咁但係呢一度咧就同第二啲站有啲分別。咁舊式啲站咧就會有個人企喺度咧，就有守住個閘嘅。咁呢度咧就用呢個電子閘嘅。咁你要同呢個職員咧示意咧，咁佢先至會開閘俾你。我哋今日咧就會從呢個 A 出口咧就去呢個頭埤公園。剛剛咧就從呢個田心站嘅 A 出口出嚟。咁大家見到咧就扶手電梯咧兩部咧都封住咗啊！咁因為佢咧就應該係節約能源咧，就我哋就要搭呢個電梯咁直接上嚟嘅。咁嚟到呢度咧就向前行咧，咁其實呢一度咧都係有巴士到嘅。咁當然啦，巴士就比較路途遠啊，同埋時間長嘅。咁嚟到呢度咧，咁見到有指示牌，咁頭埤公園咧就有個箭嘴指咗過去。另外咧就仲見到有一個寫住無人機場地嘅指示牌啊，咁當然要去睇睇啊。記得上次嚟嘅時候咧就冇呢樣嘢噶，咁今日咧就要去觀摩觀摩。我哋咧就先要經過一個消防局，咁呢個消防局咧就係貨櫃箱咁搭成嘅，咁都幾特別啊。呢條河咧睇落就冇乜水啊，咁唔知點解啊，因為上次嚟咧都有水嘅。而家見到咧就已經係到咗無人機嘅場地啊。咁呢間無人機嘅場地咧，咁佔地就唔係太大嘅啫。咁嗱，而家見到一架好大嘅無人機咧，就喺度應該係做緊訓練嘅。咁嗰啲人咧就喺個圍網後邊。呢啲咁大嘅無人機咧，其實就主要咧就會用喺呢個農業商業嘅地方嘅。咁當然啦，攞嚟噴灑農藥咧就非常之方便啦。除咗可以幫你考取呢個無人機嘅牌照之外呢，咁佢亦都可以有呢個玩嘅俾你感受下嘅，咁當然要收費啦。隔離左手邊呢，就係叫做田頭河，咁右手邊呢，咁就係叫做田心水廠。咁佢個水廠係攞嚟做乜嘅呢？咁唔知係咪攞去濾水廠啊？咁佢又冇寫清楚。嗱，呢個石碑已經寫咗啦，田心水廠。呢度幅牆嘅紙皮石呢，好似係特登作成咁嘅，應該係啲文字嚟嘅。咁但係我睇咗好耐呢，都唔知佢寫緊乜。呢個指示牌呢，就睇落去呢，就坪山區嘅山林呢，就好似好大啊。咁其實呢，就佢嗰個頭埤公園呢，就好細嘅啫。呢嚿石上面刻咗呢，就頭埤公園。咁望埋去呢，咁未到嘅。嗱，而家呢度呢，就點解要影呢度呢？就因為我覺得呢度呢，就好嘈。啲大媽大爺咁喺度唱歌，咁歌喉咧就又唔係咁好，咁所以咧就我不如就瞄咗啲聲佢啦。嗱，呢度咧就有啲意思啦，入黨誓詞啊，咁當然係共產黨啦。如果你想入黨咧就背熟佢啦，不過黨收唔收你咧就另計啊。終於咧就知道頭先嗰個田頭河點解咁少水啦。咁原來呢一度咧就有工程。咁應該就喺上邊咧就截咗流嘅，咁應該就水咧就流得比較少落去啦。講翻呢度啲落雨杉咧，咁我覺得咧就比呢個九圍公園咧，咁嗰啲落雨杉咧就靚少少啊。咁起碼咧佢一棵棵咧有翻個樹形喺度，唔似得九圍公園嗰啲落雨杉嗰個樹形咧就冇咁靚嘅。而且感覺咧呢度啲落雨杉咧就比較矮啊。咁變咗你影起上嚟呢，就可以成棵落雨杉呢都影得到。頭埤公園呢，就的確唔係好大嘅啫，
咁啊嗱，有水呢個湖嗰度計呢，咁就大概行一個圈呢，你只係需要大概20分鐘至30分鐘呢，就乜都行晒㗎啦。今日嚟呢個頭披公園嘅遊人呢，咁大多數呢都以年長嘅人多啊，同我上次嚟嘅時間呢，又係暑假呢，咁一班小朋友喺度玩水嘅觀感呢又唔同咗，最起碼呢，就冇咗啲小朋友嘅歡樂笑聲，而且因為佢呢度呢，就喺度做緊工程呢，更加少呢個小朋友嚟啦。雖然呢，小朋友係少咗啊，咁啲大爺大媽呢，就喺度打卡呢，就打到不亦樂乎，亦都係另一種觀感嚟嘅。頭披公園呢，就仲有另外一個特色呢，就係佢會有啲咁嘅石級呢嚟幫你呢，就行過呢個咁嘅水面嘅。第一呢，佢就唔會阻住啲水流啦。咁第二呢，又好似都幾特別啦，幾開心啊！行呢啲咁嘅石。喺公園呢，就好快呢，就行咗個圈啦。不如同大家睇下啲航拍片段啦。因為由高空睇落去呢，實在都幾靚嘅。
好啦，今個頭披公園嘅視頻呢就要結束啦。咁啊，同大家預告一下呢，咁我一陣間呢，即係下一個視頻啦，即係叫做咁我呢就會去做呢個雅寶站嘅星河 Coco Park 睇一啲科技嘢。咁啊，今個視頻呢就此結束啦，多謝大家收睇，希望下次嘅話個視頻呢就同大家見面啦，拜拜。